咁正嘅山景啊，咁正嘅自然風景，仲有咁正嘅所有獨棟別墅景觀，鍾唔鍾意呢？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係位於我哋中山市市中心海欣新城富人片區，而且我而家站在嘅位置係呢套獨棟別墅主人房陽台對咗去嘅自然景觀，連我自己住唔起嘅人都頓時覺得自己嘅身價已經係倍升咗㗎啦。OK， 我哋落去樓下睇下先。睇完啱先嘅風景，我哋翻到嚟呢套獨棟別墅嘅後花園位置啊。由於業主就好少翻嚟嘅，所以花園各等方面就冇乜點去打理啊。後期你哋可以將呢個咁大嘅後花園啊，全部打造一個平面嘅通鋪啊。到時候你哋嘅細路仔喺呢個後花園 BBQ 啦、露天 party 啦，或者係做一個好大嘅私人游泳池，包括埋小橋流水，包括埋平時喺呢度放風箏都 OK 嘅。點解話佢連放風箏都 OK 呢？因為呢套別墅係相當於喺五桂山脈嘅山頂位置之處嘅，淋花嘅一啲水龍頭啊，或者係後期你哋喺呢度後花園露營 BBQ 該有嘅一啲電掣插頭啊，同你哋做好晒㗎啦。而且呢個陽光房啊，其實佢就唔係好舊嘅，後期你哋重新封過一啲玻璃，呢個陽光房其實仲可以用嘅。然後我哋睇下呢套獨棟別墅嘅外立面，外立面咧雖然係有少少嘅歲月痕跡，但係後期你哋可以用我哋國內比較流行嘅現代仿石漆重新咁噴翻上去就 OK 㗎啦。因為而家國內嗰啲現代化噴石漆嘅話咧，就相當於以前舊社會嗰種大理石通鋪。雖然係藝術漆，但係對於以前嘅大理石通鋪嚟講咧，佢會性價比會高好多，亦都係容易打理好多嘅。花園嘅位置啊，因為獨棟別墅咧係好講究花園嘅大細嘅嚇，呢棟別墅前後左右兩邊都係有花園嘅。嗱，呢度係做咗一個小橋流水嘅錦鯉池，而家咧已經係有啲錦鯉喺度游下游下噶啦啊！嚟咧，雖然呢套別墅冇點去打理啊，但係俾個感覺咧都係好生機勃勃嘅啊！我哋跟住攝像頭過嚟，我哋見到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嗰啲大樹喺度噶啦。如果唔中意呢啲大樹嘅話咧，就到時候將佢鋸咗佢出嚟就 OK 㗎啦，但係唔鋸嘅話咧，都唔影響入邊嘅美觀嘅。不過後期花園咧，亦都係需要你嚟邀請一啲園丁過嚟同你哋重新修拾一下嘅。但係重新修拾一下咧，落去嘅成本其實係唔大嘅。咁正式翻屋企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咁一共係做咗兩個門嘅嚇。呢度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咧，喺呢個門入嚟就 OK 㗎啦啊！呢個係前庭翻屋企嘅位置。咁呢個大門咧係一鍵啟動電動化嘅。出邊嘅路邊可以停車之外，打開呢個電閘門，呢度仲可以停多兩台 SUV 喺度嘅嚇。呢個係屬於一個中型嘅停車位，小型轎車嘛就可以停三台，就緊湊少少啊。咁前庭後院咧，我哋就欣賞到差唔多啦啊。後期咧係需要你哋花啲小成本落去重新去通鋪過，搞下衛生咁樣嘅。OK， 我哋再去入邊內籠睇下。雖然出邊嘅前後花園有少少嘅年代感，但係行到嚟客廳，真係有一種別有洞天嘅感覺。成間屋有90%用靚木做成嘅獨棟別墅，而且全屋所有嘅清風系統、所有嘅吊燈啊，入咗嚟之後，簡單搞下衛生，到時候買一啲你哋自己中意嘅家私家電就可以拎包入住。呢一個客廳咧，俾個感覺真係有一種好高端嘅感覺。但係如果唔中意呢啲新中式風格嘅話，需要一啲輕奢風、現代簡約風嘅話咧，OK， 你哋都可以 WhatsApp 我，話俾我聽你哋對別墅嘅要求，仲有預算嘅價格，我統一對一咁樣去 send 片同埋鋪資料俾你哋去參考嘅。而且好似呢啲優質嘅紅木喺我哋國內嚟講咧，佢嘅製造成本係比好多嘅瓷磚嘅成本仲要貴好多嘅。餐廳俾我嘅感覺咧都係非常之高端嘅嚇，有一個比較大型嘅吊燈啊，上面咧係一個菱形嘅設計嘅。咁呢個餐廳咧，平時坐10到15個人，放一張大圓台喺度嘅話咧，其實係足夠空間嘅。而且佢做到1、2、3、4啊，做到4面採光啊，4個環形嘅採光窗喺度嚇。而家我拍攝嘅時間係下午嘅5點幾嚇，因為而家接近秋冬天嘅時候啊，我哋呢個位置冇開燈嚇。
都已經係 feel 到呢個餐廳嘅採光係唔錯嘅嚇。咁呢個餐廳同埋啱先嗰個客廳咧，其實平時坐咗喺度佈置啲家私，望住出邊你哋重新設計嘅後花園，嗰種感覺非常之完美嘅。而且呢一個廚房咧，我係真係俾一個讚。呢一個中島台啊，係靚實木嚟嘅，我敲俾大家聽下啊，大力到我手都有啲痛啦。嗱，咁呢個位置係西式廚房嚟㗎嚇。咁平時喺呢度做啲沙律，喺嗰度食飯，咁你喺度整下啲沙律啊，調下啲雞米酒啊，咁攞俾佢哋咧都係好方便嘅。再唔係嘅話咧，就喺呢度整啲牛扒啊、西餐啊各等咁嚇。咁呢邊咧就用嚟煮飯各等啊、微波爐啊各等嗰啲，就睇下你哋點樣去後期處理啦啊。大部分咧都係用紅木設計嘅嚇。咁呢度就係微波爐啊、蒸爐啊、焗爐啊，全部都已經立體式㗎啦。嗱，咁呢度咧就係中廚嘅位置嚟嘅。成個中廚同埋西廚其實佢係一個環形 L 型嘅設計嚟嘅嚇，包括埋呢度兩邊啊，都係有一個採光窗喺度㗎。唔開燈啊，佢個光線都係好足夠㗎。包括埋我而家呢個就嚟接近夜晚嘅時間冇開燈啊，嗰個採光都其實好唔錯嘅。咁呢個廚房咧，平時講真啦，你話7、8個人喺嗰度整嘢食咧，其實空間都係足夠㗎嚇。咁成個餐客廳包括埋廚房，佢所有嘅靈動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強嘅，包括埋餐客廳佢嘅層高啊，相對於一啲傳統別墅嚟講，佢個層高係要高好多嘅啊，所以行到入嚟真係好舒服嘅感覺。咁至於呢個屏風，如果你哋後期唔中意嘅話咧，其實可以將佢剝咗嘅。但係我個人咧，呢個屏風襯托住餐客廳嘅木質咧，我反而覺得真係幾好睇嘅嚇。呢個位置其實係啱先前門翻屋企嘅位置。咁我哋首先睇下呢一個長者房先嚇。咁我哋入嚟咧，見到以前業主啊寫嗰啲字畫啊，其實都已經 feel 到以前嘅業主咧係嗰啲比較有文化，亦都係比較有詩意嘅人。咁如果屋企係有比較年邁嘅長者嘅話咧，其實可以住呢個房間嘅，因為呢個房間咧，你話貼身衣櫃啊，包括埋洗手間咧，佢哋全部都係已經係配套晒喺度噶啦，包括埋電視位啊、裝飾品位都已經全部設計好晒噶啦嚇，都係飄窗嚟嘅嚇，成排都係飄窗嚟嘅。咁平時咧啲長者坐咗喺度睇下報紙啊、睇下書啊，再唔係嘅話咧，就將嗰個前花園啊種啲花花草草啊，咁你哋嘅長者咧，其實瞓呢個房間啊，真係好舒服嘅。加上呢套別墅係喺五季山脈之上嘅，所以咧空氣對於長者嚟講係真係 very good 嘅。嗱，轉過嚟呢度就真係正式前園翻屋企嘅位置。其實業主係比較細心嘅，因為佢呢個空間啊，佢係做咗一個防蚊網喺度嘅嚇，做咗一個防蚊網喺度嘅。咁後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啲鞋櫃啊，或者係一啲裝飾品咁樣咯，亦都可以整一張大型高端嘅貼牆畫都喺度，都係 OK 嘅。不過呢套別墅咧係冇電梯嘅，咁如果需要電梯嘅話咧，就後期諗辦法去加裝啦。咁而家市面上咧，其實而家嘅電梯都係唔貴嘅嚇，普普通通啊咁嗰啲咧都係個10零萬就 OK 噶啦嚇。後期需要電梯嘅，後期要諗辦法加裝落去。咁樓梯呢度下邊咧係一個暗格嚟嘅，咁下邊嘅暗格咧就可以放一啲生活嘅雜物，比如做一個儲存酒嘅酒窖啊，或者係放一啲生活上嘅雜物，其實都係 OK 嘅。咁呢套別墅咧，佢係冇太多嘅浪費空間，因為業主將呢個位置都已經係做咗一個紅木櫃喺度噶啦。最擔心嘅就係冇特定嘅空間去放生活用品同埋各等嘅雜物啊。咁佢呢度咧就已經同你哋已經配置好晒噶啦。轉角位呢個位置咧，由於我揾唔到佢個開燈按鈕喺邊度啊，我就冇開燈啦。咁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影音室喺度嘅嚇，到時候你哋生意上嘅商務朋友啊，或者係親戚朋友屋企嘅細蚊仔咧，坐咗喺沙發嗰度就可以喺度唱歌啊、聚會啊，或者係睇電影啊，咁樣都 OK 嘅嚇。呢個係做咗一個影音室嘅作用喺度嘅。咁樓梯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個標配啊，有一個採光嘅窗喺度啊，所以日頭唔開燈嘛，話都唔會話形成黑黑暗暗嘅一種效果喺度啦啊！咁呢棟別墅咧係屬於一種新中式風嚟嘅。呢度係2樓嘅客廳位置嚇，目前嚟講咧係冇乜特別嘅嚇，就做咗一啲貼牆紙喺度。咁當然如果係唔中意呢啲貼牆紙嘅話咧，後期就揾一啲設計師啊，
全屋同佢哋撕晒佢。有一啲乳膠漆啊，後期點樣去打理咧，就由你嚟去發揮啦。咁2樓主要係做咗3個房間嘅，呢個主人房係我見過咁多獨棟別墅嚟講嚇，佢嘅居住感同埋使用空間係最 very good 嘅一套嚟嘅嚇。佢嘅亮點之處係做咗一個環形 L 型嘅大型衣櫃喺度嘅嚇，無論你哋嘅太太或者係先生有幾中意打扮都好啦，呢個咁樣嘅環形衣櫃根本唔需要擔心唔夠地方俾你哋去掛衣服。床嘅尺寸咧嚇，放一張2米幾乘3米嘅大床，其實空間都係綽綽有餘嘅。最吸引嘅就係呢一個陽台啦。平時行咗出嚟欣賞下出邊嘅自然景觀，呼吸嘅每一口空氣真係好舒服、好清新。人生嘅階層到一定嘅層次，唔係在乎有錢淨係冇錢，在乎嘅係身體是否好唔好。咁要有一個好嘅身體啊，必定係要有一個好嘅環境嚇。重複多一次，呢套別墅係喺我哋五季山脈，相當於山頂嘅一個位置嚟嘅嚇，所以住喺呢度真係有一種君臨天下嘅感覺。同時呢度成個片區全部都係獨棟別墅嚟嘅，所以住喺入邊你哋嘅所有鄰居全部都係非富則貴嘅嚇。所以喺你哋生意上嘅打交道或者係相處方式，我估計大部分都係同你哋同頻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啊。除咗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啊，藍天白雲啊，仲有同時都可以睇到樓下你哋嘅後花園嘅位置嘅嚇。咁後期如果你哋將後花園打理得靚仔啲嘅話咧，亦都係另外一番美景嘅。嗱，咁再接過嚟呢個主人房，佢連馬桶都做咗2個啊！咁後期你哋唔需要咁多嘅話，當然都可以將佢拆咗佢嘅。呢個其實唔係馬桶啊，係應該用嚟洗地拖嘅，因為我孤陋寡聞啊嚇。嗱，中間咧就整咗一個圓形嘅浴缸喺度㗎嚇，因為呢個廁所咧佢做到3面採光嘅，做到3面採光嚇。咁佢呢度中間整咗個圓形浴缸啊，開咗啲窗嘅話，其實佢呢度隱私性係好高嘅，因為呢套別墅咧係幾乎接近山頂嘅，就算開咗啲窗咧都冇人望到入嚟嘅嚇。咁平時咧就喺度泡下浴啦，係嘛？仲有呢一個男士同埋女士分開洗面刷牙嘅儀表台啦。令我更加讚歎嘅就係呢度居然做咗一個恆溫嘅桑拿房，所以如果比較追求生活品質或者係比較注重健康嘅朋友們咧，就不妨過嚟睇下呢一套別墅啦啊！無論居住感啊或者係呼吸空氣各等方面咧，都係達標嘅。咁而且主人房呢度啊，仲做咗一個比較獨立嘅休息室喺度㗎嚇。咁喺呢度咧就可以做你哋嘅辦公用途啊，或者係加裝多一部電視啊，整張沙發仔坐咗喺度睇下電視啊，咁樣都係 OK 嘅嚇。咁呢度第2層咧，主要係做咗3個房間嘅嚇。咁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入門挑高層嘅位置嚟嘅嚇，亦都係做咗一個羅馬 feel 嘅嗰啲吊燈喺度嘅。咁呢度就係第2個房間啦，入邊亦都係已經幫你哋做好晒一啲隱藏式嘅紅實木大型衣櫃喺度噶啦，而且成排嘅飄窗望出去都係可以睇到好多嘅園林綠化嘅。咁第2層再過嚟睇下第3個房間，其實呢個房間咧佢入邊嘅居住感係唔差噶嚇，放一張2米幾3米嘅大床，包括埋呢度入邊已經係幫你哋做好套間喺度噶啦，3個房間都係套間嚟嘅嚇。咁呢個房咧另外一個亮點咧就係出邊呢一個露台啦。咁平時坐咗喺度啊，放張沙發仔啊、搖搖椅啊，好寧靜、好安靜，冇任何嘅煩躁感嘅。咁平時坐咗喺呢個陽台嗰度啊，就睇下我哋自己樓下嘅呢棵大樹啦，仲有遠少少嘅山景啦。因為而家秋天啊，啲風吹過嚟咧，真係好舒服嘅。其實我每次去到呢度海欣新城片區嘅別墅咧，我每次我都唔係好捨得走啊，因為每次入到嚟，我個心係特別安靜嘅。呼吸嘅每一個空氣咧，令個心情係非常之愉悅。2樓咧就大致上就差唔多啦，我哋再去頂層。頂層咧亦都係別有洞天嘅。
因為頂層係比較適合做一啲收藏你哋嘅奢侈品啊，或者係收藏一啲陳皮啊、靚酒啊，或者係收藏你哋各等嘅一啲奢侈品咁樣會比較合適咯。同時咧都可以用嚟辦公用途咁樣嘅。咁我哋行上嚟欣賞一下先啦。呢套樓咧90%都係木質嘅嚇。如果係比較中意一啲紅木風嘅，就不妨過嚟睇下啦。呢度咧就係頂層嘅位置，其實咧係閣樓嚟嘅。咁當然行咗入嚟嘅感覺咧就有少少暗啊。後期咧你哋就可以重新安裝一啲新嘅筒燈，佢會光猛啲啊。閣樓咧係佢一個失敗之處嚟嘅嚇，但係咧佢呢度用嘅材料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嚇。雖然咧就係有少少暗啊，咁樣就好似上面嗰啲咧，都已經係整咗好幾個採光窗喺度㗎啦嚇。咁呢啲採光窗嘅話咧嚇，平時喺呢度辦公傾偈啊，全部開咗佢啊，再開埋嗰啲抽空機嘅話咧，唔會形成空氣唔流通呢個情況嘅嚇。咁呢個位置咧就適合放一啲茶葉啊、紅酒啊咁樣咯。咁就我哋欣賞一下佢所有嘅獨特之處啦嚇。佢呢度咧都係有一個空間喺度嘅嚇。做開陳皮嗰啲咧，其實都知道呢個空間係比較適合放一啲陳皮、茶葉咁樣嘅嚇。由於佢閣樓其實佢唔係好高嘅。呢度仲有一個小型空間嚟㗎嚇，仲有一個小型空間。再過呢度咧都係有另外一個空間嚟嘅。由於閣樓佢層高收藏你哋一啲比較名貴嘅物品㗎嚇。茶葉啊、陳皮啊、紅酒啊，安裝一個嗰啲恆溫機就 OK 㗎啦。咁呢個位置咧，佢就相對於嚟講就高少少咧，因為佢成層都係尖頂塔字形嘅，但係完全係唔影響你哋後期使用嘅。呢張台咧就用嚟辦公啦，或者係飲下茶啦，咁其實都係 OK 嘅。我覺得呢個空間咧，比較適合自己安安靜靜咁喺度諗下嘢。平時飲開茶嗰啲老闆咧都知道呢張台冇10幾萬係買唔到嘅呢啲台，因為我都好中意飲茶嘅嚇。咁平時坐咗喺度放台電腦，後邊咧就放下你哋嗰啲書咁樣嗱。佢呢度成功之處就係頭頂做咗一個採光窗喺度嘅，包括埋防蚊網咧都已經係做咗噶啦嚇。頂層佢就做咗好多個嗰啲採光透光窗喺度嘅。咁嗰個位置即係比如你哋啲細路仔比較中意畫畫琴棋書畫都可以俾佢哋做一個發揮空間嘅作用喺度嘅。成棟別墅我哋就欣賞到差唔多啦因為我每條片用我最短嘅時間就盡量可以將每一套別墅過濾一下鋪片俾大家睇下。咁呢套別墅咧成棟都係新中式嘅紅木風格嘅嚇。如果係中意呢啲新中式紅木風格，中意一啲現代輕奢風或者其他風格歐式風格嗰啲，我哋都係有好多片或者係做咗好多嘅別墅資料喺度嘅嚇。你哋可以喺評論區嗰度留言，要麼咧就係後台 WhatsApp 我講出你哋對別墅嘅要求，我就可以1對1咁樣去根據你哋嘅要求鋪一啲資料俾你哋去睇噶啦。咁呢套別墅咧係位於我哋中山市中心火炬開發區嘅富人區嚟嘅海欣新城。比較追求生活品質同埋比較追求健康嘅話咧，就不妨過嚟了解一下海欣新城嘅別墅嘅嚇。遠則繁華，近則寧靜嚇，而且每一棟別墅每一個空間呼吸嘅空氣真係達到負離子養生嘅狀態嘅。化比較多空氣比較多嘅別墅都係建立喺一啲比較偏遠嘅鄉村位置嚇。咁偏遠鄉村位置咧，佢有佢嘅好，但係商業方面亦都係冇我哋市中心咁繁華嘅嚇。鄉村就唔好，各有需求嚇，每個人嘅追求亦都係唔一樣嘅。但係海欣新城咧，唔單止可以擁有優質嘅商業配套，而且同時可以擁有負離子級別嘅養生空氣嘅。咁講到衣食住行方面咧，呢個小區門口就有一個比較出名嘅淘金街嚇。咁淘金街咧係一個商業街嚟嘅嚇。啱先咧我都喺淘金街嗰度食咗午餐嘅。咁成個淘金街衣食住行其實樣樣都係齊嘅嚇。咁如果平時唔想喺屋企煮飯嘅話咧，講真喺淘金街嗰度每一間餐館你食幾個月都係完全食唔晒嘅。無論係門口嘅淘金街還是1+1 supermarket 都已經
經係好近距離咁滿足你哋衣食住行各等嘅生活便利㗎啦。咁如果係需要一啲大型高端消費嘅話咧，就可以去到中山市中心嘅東區位置嚇。咁東區位置咧就有比較出名嘅大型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啦。咁呢個大型地標咧入邊咧就有好多各等嘅高端消費都可以喺入邊滿足你哋嘅嚇，包括埋一啲比較高端嘅私人會所啦、私人嗰啲健身房啦，仲有嗰啲比較高端嘅餐館啊，仲有嗰奢侈品啊、包包啊、賣車、手機各等啊，嗰兩個大型商場嘅話咧，係全部都係應有盡有嘅，而且揸車過去咧都係個10零分鐘嘅啫。咁對於交通方面咧，都係比較靈動嘅。港澳人士點樣翻到香港嘅話咧？呢度門口亦都有粵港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再遠少少嘅話咧就揸車幾分鐘去到 Coco City 富逸城嗰度，亦都有粵港通巴士翻到香港嘅。中意自己揸車嘅話咧都可以揸車去到港珠澳大橋翻香港嘅，所以來回嚟講咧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如果自己揸車喺香港翻到嚟呢度嘅話咧，就1個半鐘頭左右。咁當然某啲香港地方嘅話咧，翻到嚟係需要2個鐘頭嘅具體就係要睇位置啦。仲有可以坐船翻到香港嘅，馬鞍島嗰度咧，亦都係有一個客運碼頭，坐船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所以對於香港人士去呢度來回嘅話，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有興趣要了解海欣新城片區嘅別墅，平至幾百萬貴至幾千萬到上億嘅別墅，我哋都係有片嘅嚇。除咗中山嘅別墅，我哋仲有珠海、江門好多嘅平價別墅，包括埋中高端上億。咁有興趣要了解別墅或者大平層嘅話咧，就揾我攞資料就 OK 噶啦。非常感謝大家對我嘅關注，有你哋嘅支持，我相信會做得越嚟越好。非常之多謝。